好，各位朋友你好。今日咧生理良好感咧，我想同大家講一講咧，即係有好多人都可能聽過嘅，就係嗰個嘅斷食啊。斷食其實就係喺好多唔同人嗰個嘅施行裏邊咧，有好多做法㗎。譬如168咁，大家聽過，即係16個小時加8個小時，24個小時咧，即係嗰種係譬如話16個小時裏邊咧，即係就可以。食嘢嘅有8個小時唔食嘅，或者即係你將24小時裏邊咧，用唔同嘅分佈嚟即係分開佢都得嘅。咁嗱，我自己咧係做到一個即係幾誒快捷，但係唔係個個得嘅。我係23.50.5，咁你聽得出咧，即係我23.5個小時係唔食嘢嘅。咁0.5個小時咪就係食一餐咯。咁我就用晏晝嗰餐半個鐘頭食晒。咁啊跟住其他時間咧，我係飲嘢啦，或者有時做嘢嘅時候，我飲黑咖啡，無糖嘅黑咖啡。咁就我應該會解釋下少少嗰個嘅作用或者嗰個原理，點解有啲人得，有啲人唔得咧？嗱，我先講咗咧。有一啲人都係一唔食嘢就會暈啊，個肚好辛苦啊，或者即係手軟腳軟啊。嗱，呢個情況都好明白嘅。咁因為好多人係慣常身體咧係透過燃燒體裏邊嘅碳水化合物啊，即係糖分咧嚟攞即係個能量啊。咁所以一旦佢個身體裏邊喺血液嗰個嘅糖分一路下降咧。咁佢咧就係冇能量啦嘛，因為佢慣咗只係攞糖分啊嘛。咁佢就會個腦就釋放一個好肚餓嘅信息，令到佢哇肚餓得好緊要，甚至即係佢因為冇能量，佢確實真係會手軟腳軟啊，甚至如果真係低糖到個情況咧，真係會暈低嘅。嗱，因為佢未適應到身體，其實除咗攞能量糖做能量咧。仲可以燃燒脂肪做能量嘅喎。嗱，好明顯我哋嘅身上好多脂肪啦，好多時大肚腩入邊就收咗好多脂肪啦。我之所以能夠做到咁咧，亦都係因為我個身體比較快啲調節到或者轉換到另外一個模式，就喺即係局部有脂肪嘅地方咧，燃燒嗰啲脂肪，所以係慢慢即係一日到黑都進行嘅呢個情況。咁變咗我唔食嘢嘅時候咧，我咪唔會冇能量咯，因為我啲能量仲喺我身體啲脂肪度攞緊出嚟啊嘛。嗱，我呢種做法咧就唔係個個人一步就做到嘅，所以大家唔好覺得即係你又好似我咁試，尤其是有啲有胃痛啊、胃病嗰啲人咧，真係會好辛苦嘅，咁就唔適宜嘅。咁真係對於一啲胃部健康冇疾病、會胃痛、冇一個甚至有胃潰瘍嗰啲咧，穿咗個窿咧，咁一定要慢啲嚟做吓。咁嗱，因為點解人喺做斷食嘅時候咁有用咧？以前咧，即係我好幾年前，當然唔知道咁樣嘅詳細內容嘅時候，我都會覺得做嘢做得咁辛苦，即係一肚餓就食嘢啦，回報下自己啦，好正常噶吓。但係點解我知道咗啲乜嘢導致有咁大嘅改變咧？就係因為原來我發現咗，我都係當然都係聽一啲有識之士去講啦，咁我就跟住上網揾好多好多嘅資料。又發現原來又真嘅喎。咁因為喺即係2014年嗰陣時咧，有個諾貝爾嘅得獎者咧，簡單嚟講咧，佢就發現咗人類個細胞咧，如果當喺飢餓嘅時候咧，冇能量咧，佢就喺身體裏邊咧，先揾一啲已經衰老啊，即係年老嘅細胞咧，就食咗啲細胞先，呢個產生細胞自噬嘅即係行為啦，叫做。咁變咗身體比較衰老啲嘅細胞咧，食咗佢係好嘅喎，因為佢其實都已經好老噶啦。而我哋日常而家咁發達嘅社會，成日都有嘢食咧，我哋係冇需要食咗啲老嘅細胞，咁嗰啲咪越嚟越老咯，又遺留唔死喎。咁所以成個人係越嚟越變成即係衰老就咁樣好明顯噶啦。反而之咧，當我哋身體唔係成日都有嘢食，當飢餓嘅時候，除咗頭先我講消化啲脂肪咧，咁佢就會揾一啲即係冇乜用嘅老咗嘅細胞，消化咗佢先，令到身體冇咗啲
老嘅細胞咧，佢又會產生啲新嘅細胞嘅喎，啲年輕嘅細胞又會再產生出嚟，佢因為冇咗啲舊噶啦，咁佢要填補就會做翻啲新噶嘛，咁我哋咪變翻年輕咯。所以當我唔知道有個咁嘅作用喺背後嘅時候咧，我覺得肚餓係好辛苦、好慘嘅。但係當我知道咗有咁嘅作用喺背後咧，我覺得我終於等到肚餓啦。我終於可以返老還童啦！嗱，呢個返老還童嘅意思即係話，我嘅身體開始將我衰老咗嘅細胞食咗佢，跟住咧唔夠細胞，佢就生翻啲新嘅出嚟，咁我咪由好衰老變成而家年輕咯。所以其實用咗呢個方法咧，成個人講真，即係由內到外，內就係細胞嗰個層面啊，外在就係因為整個人嘅身體去更換一啲年輕細胞啊嘛。咁你連外貌你都會年輕嘅，咁都唔講咧，佢係局部去幫我揾身上面有脂肪嘅地方，燃燒脂肪攞能量啊嘛，所以我連咧即係sit up 都唔使做咧，我就減咗肚腩噶，呢個就非常好嘅。嗱，咁所以希望大家嗱就住自己嘅身體狀況，唔好一次嘅好似我咁做，但係如果做得到或者慢慢做得到咁樣咧。我就23個半小時係唔食嘢嘅，尤其是我唔食碳水化合物啦嚇，因為糖分我或者揾下一次再講啦。糖分對身體好多唔好嘅好處嘅，唔好處嘅。咁所以咧減咗糖分之後咧，身上好多嘅情況改善啊。咁變咗我食肉啦，同埋我有一段時間食即係4餸飯就唔要飯嘅，4個餸咁樣啦，咁有即係多種嘅營養啊嘛。咁但係後嚟有啲即係鋪頭佢唔賣4餸啊，只係賣我2餸，咁我只能夠2餸啦。咁或者我有時叫屋企人幫我預備一個飯盒，咁有多種嘅營養咁樣。咁啊呢一個咧就希望大家試下參考，或者你自己都揾多啲資料去嘗試做咧，整個人希望大家喺生理嘅良好感可以提升。好多謝大家。